噔噔噔噔，開嚟見我，哇，好好味嘅住家菜係啦，即係都係記錄下我嘅飲食習慣啦，飲食嘅餐單啦，咁啊同埋即係分享下點樣去 balance diet 啦，或者唔 balance diet 啊咁啊，咁今次咧都算係 OK 啦，咁啊整咗2隻鹽焗雞腿仔啦，個雞腿仔咧其實都有成，其實都有係啦。都有半隻筷子咁長噶，即係都起碼有6寸啦。咁啊，整孖臘腸啦，咁啊有啲小菜啦，滾湯嘅。咁啊，跟住就烚呢個蒜蓉白菜啦，蒜蓉白菜咁啊有菜有肉嘅。咁如果肚餓嘅話咧，就可以食啲麵包啦。咁飯就少食嘅，飯就少食嘅，因為盡量少將澱粉質嘅份量減少。咁啊，要增加蛋白質嘅攝取量啦，咁同埋即係健康飲食咧，都係盡量食啲原形食物啦，加工精緻嘅食物就盡量少吃啦，少吃為妙係啦。咁啊，有啲人講話，喂，食得好清淡，食得健康，喂，好冇癮啫，係啊，係冇癮嘅，所以咧就係如果你想健胚襟玩啲嘅話咧，就平時就健康飲食啦，咁樣咁啊，通常我都係食原形食物啦。咁加工食物咧，嗱，好老實講，如果真係要講加工食物咧，而家我都係講緊加工食物嘅，呢啲都算係加工食物嘅，因為你煎炒煮燉燜蒸焗啊，呢啲煮烹調嘅動作已經係一個加工啦嚇。咁啊，調味料你又會落啲可能蒜頭啊、薑蓉啊之類咁樣。落油啊、鹽啊、糖啊，咁呢啲佢都算係加工嘅咁樣。咁我講緊嗰啲加工咧，係講緊例如薯片、汽水啊，或者煎炸嘢啊，或者譬如嗰啲炸雞啊嗰啲，已經係精緻加工製品到咧，已經係冇晒營養噶啦。尤其是油炸咧、高溫炸過嘅食物咧，其實佢哋有好多嗰啲反式脂肪啊，或者嗰啲係會嗰啲咩自由基啊，啲乜鬼嘢都出晒嚟嗰啲咧，咁你食咗落肚根本就係冇營，不過又好香口啊，咁點算啊？咁樣啦，平時就健康飲食，食原形食物，但係咧就係因為為咗要食呢啲甜品啊、煎炸嘢咧，所以平時就食啲健康飲食啦。咁你當係譬如啲炸雞啊、蛋糕啊、甜品啊呢啲咧，就當係一個 cheat meal 啦嚇，即係間中食下就好啦。好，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吃啦。